電視風雲半世紀，主持程乃根，嘉賓朱維德。咁啊，頭先朱翁講咧，佢話嗰陣時嗰啲節目主持人咧，就一定要識好多嘢嘅，咁就唔係啲人幫你揾晒啲嘢嘅。咁咧就阿朱翁所講嘅咧，係啱咗一部分，有一部分唔啱。嗱，嗰陣時咧就有甲級主持同埋乙級主持。嗱，甲級主持就係朱翁呢一挺啦。咁啊，乙級主持咧就係小弟啦。咁啊，小弟咧都係喺1960幾年代嘅時候喺麗的做過節目主持人，咁啊做集郵漫談，我又唔識郵票，就係有一個集郵好叻嘅人咧，就做晒所有嘅資料俾我，我就讀熟晒佢，喺個電視機面前呢，就將消化咗嘅嘢講出嚟，充當一個好識得集郵嘅人。嗱，咁你又話係咪有甲級同埋乙級之分呢？係嗰陣時，即係因為點解有啲咧，有啲節目真係好專門嘅，啱啱揾嗰個節目合我嘅，咁我咪去咯。其實你個規格就係你定嘅嘢，係咪？我定嘅。所以我話我都奇啊，點解我唔會做乙做甲咁蠢嘅？朱翁啊！嗰陣時，我記得除咗香港掌故之外咧，你仲有好多類別嘅節目，你都係主持過嘅。有啲嘢係唔拉更添嘅。嗱，好似香港掌故好地球噶嘛，咁但係天上邊嘅嘢嘅，你都一樣係講得頭頭是道嘅。嗰個係咩節目話？嗰個係星空巡禮，講天上嘅星嘅。嗰陣時候點解咧？因為鍾啟文先生就負責麗的嘅總監嚟噶嘛，佢係，咁佢咧。見我講咗2年啦，第3年繼續要我講，哎呀，我話悶啲啩，淨係講呢個題目講咗3年，不如轉下咯。咁佢又好喎，任我講嘛。佢話你想講乜嘢啊？我不如咁講下天文啊。佢就俾我。嗰陣時好得意噶，我同麗的呢就冇乜嘢賓主唔賓主嘅，又冇簽約冇成嘅。係嗰陣時唔使簽約噶，我都其實講一句冇人知嘅內容俾你聽下。梁淑儀點出身嘅，你知唔知？估先，一定唔係麗的出身啦。佢肯定係無線電視。點解入無線啊嘛？點解你哋唔知啊？我估香港而家知嘅都唔過10個人。呢件事係咁嘅。咁當時外邊人又唔知道做藝員嘅身份，原來藝員裏邊啊係一個好 small potato， 好細粒嘅咋。甚至咧 FM 都要管你，可以命令你嘅。你話係咪啊？呢個係咯，但係就唔敢命令你。一樣命令全台嘅。你係藝員，你就係最低級嘅。咁當時外邊人咧個個都以為我好犀利嘅，甚至梁淑儀嘅爸爸叫做乜嘢？你知唔知啊？我唔知，但係就知道佢係生意人，喺上海好出名嘅。香港都一樣出名啊！皇后戲院唔係佢嘅咯。當時佢就話：以為我個女香港大學就嚟畢業啦，佢中意電視，不如揾阿鍾啟文傾下偈咯。咁鍾啟文不如揾埋朱維德啊。咁結果呢會點咧？朱維德、鍾啟文就梁先生、梁太同埋梁小姐、梁淑儀啊，5個人。咁啊，梁先生就請食飯，走過3巡。梁先生就講啦：各位，我個女就嚟畢業啦，我想去電視做。你鍾啟文呢就望望佢個女啦嘛。你知啦，麗的當時有3花，好犀利噶嘛。個女嘅當時啱啱即係學生妹，係學生妹，黃丫頭嚟。咁哎呀，鍾啟文就唔知點答咯噃，拗晒頭，係拗晒頭。我就唔拉更嘅，佢係個咁嘅2打6，我就係唔應該講嘢嘅。但係我想打完場，我就話梁先生，而家咧電視先啱啱起步，你要大把身家可以栽培你個女，不如咁啦。佢讀完香港大學去外國讀戲劇啊，讀電視啊，翻嚟之後咧，電視啱啱應該劇起得穩，先有好嘢噶嘛？你話係咪啊？中國話幾日都話有，起得鼓吹咯。結果咧，梁淑儀就行呢條路啦，真係去英國讀戲劇啦，真係翻嚟香港。你話係咪同我有關係咧？呢件事我估冇人知。呢個真係你唔講，我哋真係一啲都唔知。咁就造就咗一個電視界一個好出色嘅管理人，女強人啊。同埋咧係因為佢個緣故咧，就將電視嘅戲劇節目咧係由一個階梯進到去另外一個階梯。係啊，唔止係戲劇啊，仲有電視好多節目都係啊。嗱，不過講翻轉頭咧，朱翁，嗱喺你響麗的嘅電視做電視嗰個時代咧，好多嘅節目咧都好益智嘅，對青年人又好，對觀眾嚟講咧都係好有益嘅。咁會唔會因為嗰陣時嘅時代唔同咧，定抑或係嗰陣時嗰啲電視台嗰啲負責人佢對社會有一個責任咧？點解會有啲咁嘅節目出嚟？而家我哋翻轉頭，唔係話冇，但係好少數嘅。呢個主要咧就係睇個主持事者嘅眼光啊，呢個好緊要。
揾到個啱嘅人，嗰個人係嗰條路啦，咁佢自然就係康莊大道啦。比方講，當時有個麗的有4大節目啊，咁我就講香港掌故啊，陳鑑全呢，你叫唔睇呢人啊？衛生與健康啊嘛，嚇，仲有曾近榮啊，曾近榮，嘿，呢個通才真係犀利啊，乜都識嘅，佢就係講學以致用啊嘛。仲有黃霑或者青年聯誼會，冇錯冇錯。所以揾啱嘅人做啱嘅節目，佢就可以發揮啦。所以嗰個節目就好受歡迎，就係咁解啦嘛。據我了解咧，就係前一任嘅香港理工大學嘅校長潘宗光先生咧，都係喺嗰個時代咧，同麗的影星咧做個節目主持人，係佢係講科學節目嘅。你睇下一大班咁樣喺佢本身裏邊好多嘅理念，好多嘅知識，就係咁樣同所有嘅香港嘅電視嘅觀眾去分享。嗱，唔覺意咧，就做咗一種好好嘅社會風氣。啲人都係跟住佢哋嘅思維，跟住佢嘅興趣咧，就培養到自己嘅興趣。嗱，調翻轉香港，可能而家就唔係啦。你後生仔中意乜嘢嘢？佢而家因為香港嘅制度唔同，及陣時就唔同。而家根本咧，佢有撰稿，又有資料搜集。呢啲人嘅唔好話佢哋程度唔夠，但係始終唔係咁專業，唔同舊陣時嗰啲主持節目嗰啲，好似頭先你提嗰啲人咁深入，所以佢哋去到嗰個層面停咗喺度嚟啦。即係入唔到人嘅心，冇錯啦，亦都做唔到某一種嘅推動力。係啊，真係啊，呢個就變咗，因為制度唔同啦。咁好似比方我先算，我要訪問一個問題，嗰個撰稿者係寫成咁噶啦，最好點解你有興趣做呢樣嘢咧？將來你嘅發展係點咧？你睇對於個睇法，幾時都係問呢幾個問題嘅啫。咁我有啲新嘅問題想問，又唔好意思話唔尊重佢喎，因為佢老實講，公路專都佢有個職業。佢要飯碗噶嘛，要顧佢噶嘛，要照顧佢嘅話咧，又委屈係自己啦，冇得講咯，就係咁啦，變咗就滯留喺嗰個階段。你有嘢同意喐唔到，咁啊講開又講啦，咁你咁多嘅興趣多啦，嗱你又中意音樂啦，咁係咪受你家庭嘅影響？你嘅上一代係咪都一個咁戶外嘅人咧？定抑或係你係自己無端端咁就有咗呢種嘅發展咧？講出嚟真係好失禮，我屋企啊，即係我家庭對我完全唔拉更嘅。阿爺嗰代就掛住搵錢，老豆啦本事咯。我老豆識2樣嘢嘅咋，一樣寫字畫畫，一樣食鴉片。哦，係嗰啲時代嘅人，係朱翁你大我少少，咁即係換個話講，你嘅老頭子咧，一定係嗰代嘅人嚟噶啦。我今年83噶啦，哇，算啦，失敬，所以佢唔係80幾年前嘅人咪做呢樣嘢咯，所以佢對我冇影響。可能畫畫咧有多少影響，但係我都唔係中意，我中意西洋畫多過中國畫。哇，係朱翁嗱，而家要報告新聞啦。嗱，報告完新聞翻嚟咧，我哋就講下你點樣入咗無線電視嘅，好唔好啊？好啊。誰淚南丫島，我不知你心，無乎曉得你只在尋覓他的我。海浪輕拍岸，風在呼叫，高高白浪西面。感到沉思於所孤幻，無言的心也獨在流淚。南丫島你不知我心，無從曉得我是在懷念他的愛。島上的故事，海浪的愛，當天別後遠隔重洋，我只感到
怎知我心無言的心有着萬重浪？潮水它也不知你心，如何曉得你是在期待他的愛？愛浪戀愛着島上的你，他朝舊的你我重逢，再不感到孤香港電台新聞報道。下晝4點半由